大家好，歡迎收睇利是台，我係風仔啊。咁今日咧就同另一啲 YouTuber 一齊合作下啦。咁啊，都係講有時會分享下啲有關於利物浦嘅一啲賽後嘅感想啦，或者佢講下啲即係其實佢就未必係咁主力分析場比賽，可能你係講一啲個人感受係咪比較多？我會多講感受多啲咯。佢就係來自呢個漫遊者英倫生活嘅萬記。係大家好，你好，非常之感謝，係啊，可以從英國遠道翻嚟香港，佢就即刻揾咗我去，想一齊做下節目咁樣啦，一齊合作下咁啦。係都有趣嘅，可以同唔同嘅即係利迷啦一齊吹下水，即係譬如喺英國就同阿 Adonis。係，我成日都見到佢哋一齊做。係。咁多謝佢帶挈啊，大佬！間唔中有啲飛都係嚇佢幫手。佢幫你買飛嘅，唔係 exactly 佢幫我買嘅，即係扳到啲位。係啦，唔係佢有幫我買過，係亦都有幫我扳到。咁啊，我自己都好彩，今年抽到4場。係哇，都好好啦。係啊，即係我都有入到 membership，但係抽唔到嘅。抽到都要應該冇乜用啊！抽到我都未必去到。抽到要睇下有冇人幫你肯唔要你個 credit 情況之下。幫你買咗張飛咯。咁樣㗎，不過好複雜啊。其實買飛嗰啲我真係覺得。我都係初哥嚟嘅咋，所以其實我係其實唔係好識嘅咋，成日都要問佢哋㗎。係啊，我見有啲直情係場都去咁滯㗎嘛，係咪？我估佢已經13加㗎啦，係咪？係啊，我估佢已經13加㗎啦，係啊，所以佢咁密嘅原來入得。我見到佢場賽後評都似乎係入咗場㗎喎，幾乎係場都入咗場，可能 season ticket 或者13加都應該話。season ticket 冇咁易啊嘛，好似排幾年都入唔到㗎。咁我唔知佢本身係唔係即係長住喺嗰度好耐嘅，即係啦，所以我都唔敢肯定。係你總之見即係其中一位啦，即係我哋都成日聽廣東話嘅利迷嘅賽後評。阿當就唔係，阿當唔係，我講緊哈利邁級。哈利邁級，哈利邁級應該就我以為係講阿當點樣？阿當都未，阿當都未，阿當都係需要啲時間一齊努力嘅，係啊，都要一齊努力嘅，係啊。即係你係識晒㗎咯，基本上喺英國做啊。唔係，哈利我有睇嘅啫，係啦，有聽，未有機會可以拜會。我見過你有同阿黃肯尼一齊做。係，黃肯尼就因為佢住得係啊，佢住得比較遠，所以就。只有佢落嚟利物浦睇波嘅時間，先有機會可以大家會下面咁樣。就係啲英國派系嘅一啲 YouTuber，仲有啲英國派系。不過都有趣嘅，因為始終所謂英國派系，但係其實我哋本身都係香港人啦。係咯，即係大家嗰個根基都係喺翻香港。係啊，冇錯。咁所以咧，難得就有啲英國當地即係比較接觸多啲，我哋始終都係遙遠地隔咗。都唔知幾多公里啦，10幾個鐘嘅機程先至會去到嘅地方啦。咁就可能喺香港嘅利迷咧，就一年都未必有一次可以去得到英國。講真，就算我自己，我都上一次去都2年幾之前啦，就係高普嘅最後一季啦，已經係。我未去英國之前，其實我只唔係我嗰陣時係我未去英國之前，其實我只係去過一次咁大把去安菲路嘅咋，係啊，係好正常，因為真係太過長距離嘅件事。即係我嗰次都係同我老婆去啦，跟住佢咧搭過一次之後，覺得哇真係搭10幾個鐘頭機，其實好難睇場波。同埋嗰陣時仲要好趕嘅，我係大概得8日9日左右啦，跟住我就。即刻飛過去，然後就睇2場嘅，仲要係，所以跟住仲要飛去倫敦，跟住喺倫敦又要轉上利物浦，已經係要一段時間啦。跟住利物浦又再落翻去倫敦走啦。你可以見到呢個來回，再睇2場波就用咗8日。咁其實咧，你係冇乜嘢其他嘢攝到入去㗎啦嘛。係啊，所以我嗰次只係睇咗一次啫，係啊，只係睇咗1場。嗰陣時都已經係13年嘅事啦。哇，好多年前。係啊，即係所以我係去到住喺利物浦先至會多到機會可以去到睇波。咁真係嘅，你唔住喺嗰度，即係你就好似我頭先所講，你就算入咗個 membership，你抽到飛啦。可能係11月中嗰場對唔知邊隊啊，你抽到啦，你可以買啊。咁哇，我無啦啦點樣去到咧？
即係抽到都冇用啊！嗰個事情就係係啊，所以點解我搬去利物浦住？因為我原本唔係住利物浦，喂，原本住邊度？我原本住紐卡素啊。哇，咁就不過都唔算好遠，揸車3個幾鐘啊，唔算好遠。但係如果你要計嘅，即係你如果想有機會揀嘅話，點解就唔揀翻去利物浦咧？一開頭最初我去嗰邊讀書嘛。哦，咁啊冇得搞啦。係啊。但係我就係我有時都心，如果作為一個利迷，若果你有機會搬去英國嘅，我諗我都唔使點諗，我就會揀住利物浦啊。哦，我唔係喎。或者有啲人可能住 Manchester 都近地啊。都幾多人住 Manchester 同利物浦之間個 Warrington，好多嘅。但係我最初冇去英國冇揀住利物浦嘅。係。我最初住 Leeds 嘅。係。跟住我讀書去 Newcastle。跟住先至再搬翻落嚟。但係有咩原因係咁樣揀咧？其實咧，因為我喺13年去嘅時候，我覺得利物浦好破落啊。哦，其實我聽嗱，我唔知啊，你哋早多10幾年去係咩感受啦？因為我去嘅時候已經係24年啦嘛，我覺得其實又唔係好差啫喎。係我同意嘅，所以10幾年之後，我而家搬咗去住，我就再叫做體驗多啲啦，但係我喺10幾年前去旅遊嘅時候咧，感覺好破落啦。另外就係我曾經遇過一個即係有啲危險嘅不愉快事件嘅，咁所以我嗰陣時就即係到真係決定移居英國嘅時候，我就首選冇諗利物浦咯，係而係去揀咗其他地方住啊，不過都住下先啦咁，但係到最後都係抵受唔住睇波嘅誘惑，因為即係就算俾你攞到張飛，雖然啦有好多朋友其實都住倫敦嘅，其實揸車上去都係要咁多時間。係，我都有識嘅人係。係啦，咁但係始終每次咁樣舟車勞頓，其實來回就7個鐘頭車，即係如果我住紐卡素嘅話，咁都係有啲辛苦嘅，係啊，咁所以最終一不做二不休，就不如決定搬埋過去啦。係啦，反正會唔會住得近球場添啊？我行去球場其實係40分鐘。哦，都 OK 嘅。係啊。以一個即係你比賽日其實都封晒路㗎啦，你搭車都去唔得太近嘅啫嘛。好方便。同埋即係如果有時啦，即係想做 jogging， 即係做下運動啦，係就直接跑去晏菲路。然後就翻返轉頭。哦，係啊，幾正喎嗰個 feel。都同意嘅，係即係你冇諗過，即係好似我每日都好接近嗰件事咁樣。當我哋喺香港嘅時候，晏菲路係一個聖地，係原來你冇錯咧，即係好似啲人去耶路撒冷係朝聖，用咗同一個 term 喎，大家永遠去利物浦嘅時候都係朝聖。係，所以而家就。即係如果你想嘅話，你係可以日日都去兜個圈，咁無論有冇事發生都可以去。係啦，咁你因為譬如住喺嗰頭我又唔係真係近得咁緊要嘅嚇，步程40分鐘其實都有啲距離㗎。有啲正常人嚟講係算係遠遠地嘅。但係你正常如果行40分鐘去嘅地方，你唔會行過去。冇錯。但係譬如嗰度因為仲有好多其他嘢啦，包括啲壁畫啦。係啊。咁譬如好早嘅時候，當好不幸啦，即係今年大家都好懷念嘅 Diaz 嗰幅壁畫俾人遊走嘅時候，我係睇住佢遊黑㗎。原來佢嗰係啊。係啊，我係嗰日就係因為經過就睇住佢有人喺度遊黑翻嗰幅牆咯。即係賣走去冇耐嗰陣時。未走㗎。未走就未走㗎，係啊，未走㗎。咁我根據黃亨利事後所講，就係因為嗰幅牆係屬於隔離嗰間 Sanders Pub 嘅，咁所以可能佢哋已經知道啩，我唔 sure 啦。但係未公佈嘅，係啦，未公佈嘅嗰時我記得係啊。咁但係你就可以好容易你就會 feel 到球場附近有啲一舉一動咯。係啊。我成日就係覺得咧，所以點解英國咧，始終你同嗰件事係比較近一啲咧，係個感受係會同喺香港始終有少少唔同，係咪咧？係啊，我都同意啊。即係喺你自己去嗰邊住，同以前喺香港你可能可以關心好多轉播翻嚟嘅新聞，或者如果大家有 membership， 即係你會有埋個台啦，咁你會睇到好多即係 inside 嘅一啲花絮啊咁樣啦。但係譬如果你真係想，即係已經唔止支持個男子隊啊，譬如你可以去埋睇女子隊啦。其實我好想去睇 U21。U21我就未試過，
係啦，因為我知 U21入場個門檻唔係太大，唔係太高嘅啫，好似都係因為始終都冇乜人。係啊，同埋我係想入去個 training centre 入面啊嘛。得唔得嘅咧？得㗎 Kirby 嚟㗎，喺 Kirby 踢㗎。係即係早幾日都上個禮拜日 U21都踢咗場 playoff 咧，係有看台嘅，直情喺個睇直播你睇到上面有看台有人。所以應該係入得嘅。會唔會係家屬先得咧？哇，咁啊唔知啦。係嘛？即係因為如果我聽過以前好似聽過黃肯尼話入過嚟睇。唔係，如果有機會都可以試下。有機會先都要。因為你去得你就可能會花咗好多時間喺一隊啊嘛。係啦。同埋你有冇咁容易撞得到？因為 U21嗰啲 schedule 好鬆嘅，其實。係。一個禮拜、兩個禮拜都未必翻嚟踢一次。係。所以就變咗，即係你會感覺自己同埋，如果你心血來潮嚇，哪怕你知道而家 Kirby 都唔係好停車㗎啦，但係你都可以走去搏下大霧咁樣咯，係。有冇試過停到啊？我冇去過 Kirby。冇嘅。但係我試過，同埋咧有時真係會容易啲有緣分啦。我試過喺個 Mega Shop 出面撞到貝加。我嗰陣時就正係着緊嗰代嘅波衫。係啦。即刻揾佢。係啊，即刻揾佢影相啦，因為我又冇筆係嘛，咁啊冇簽名啦，但係就即刻揾佢影相咁樣咯。其實我覺得咧，以撞到一個球星，即係有時咧追星咧，成日都會話：喂，你要決定好要一樣嘢好啦，你究竟要簽名定係要相？係。你做住諗好一樣嘢，唔好到時三心兩意又第呢樣又想影埋咁樣，係好難嘅。通常我第一個感受咧，我都覺得係要相係重要啲。我覺得。係我自己都同意，因為嗱衰啲咁講，簽名嘅衫你都仲有機會買到。雖然大家未必會即係咁花費幾百磅去買一件波衫，嗰啲 framed 嗰啲。係啦，即係但係影相就係你同佢咯。係啦，我就係覺得嗰件事專屬嘅。係啊，即係你就算可能你揾啲人簽 CD 咧，你都話最後問你叫咩名啊，寫埋你個名落去都好少少。都叫做專屬於你嘅嗰件事，但係你話如果你去揾啊，即係可能以前嗰科拿貝加嚟到，跟住你同佢簽名，你會唔會叫寫埋個名落去？佢冇時間佢唔會同呢個，即係你喺高普嗰陣時嚟到行過你面前，去同你肯簽啊，已經算係萬幸啦，仲講咁多嘢咩？真係，所以我覺得影相嘅係真係專屬於你同佢嗰一下。係嗰個價值係喺。即係攝錄嘅嗰一下就喺度啦。同埋難聽啲講，即係你就話可以買到，我再難聽啲就係嗰個簽名時候分分鐘你都認唔翻邊個打標。如果嗰件衫簽咗10幾個人嘅話，分分鐘你自己都唔會認得翻邊個簽咗。係啊，所以即係我自己又好少咁樣追星嘅。嗰次真係一個好好嘅偶遇啦。所以我覺得。搬到去利物浦係一個幾有，即係我諗對所有利迷嚟講都係一個好有趣嘅經驗咯。雖然有部分嘅人其實都唔係住喺嗰個灘，即係唔係住喺附近嘅。我聽好多都係住，即係可能1-2個鐘車程內嗰啲位咯。一個鐘去到 Manchester 咯，一個鐘。但係講真，你就對於外國嚟講，1-2個鐘都唔係啲乜嘢嚟嘅啫。咁但係你唔會無厘啦間揸一個鐘頭車去一個你唔知會有啲咩事件發生嘅地方，即係你唔會特登去佈定喺嗰度。唔知佢會唔會今日去行下 Liverpool One 咧？或者係我去行下街睇下會唔會撞到先。你只會係去行街而唔小心撞到，而唔會有呢個想撞到嘅目的嘅。係啊，所以即係住喺利物浦市就係。有機會發生呢啲偶遇咯，咁雖然即係我住咗大約2年啦，都只係住咗一次啫，咁但係都好夠啦，係咪？人生你有一次已經夠㗎啦，即係你諗下以前住香港咁耐時間，你係唔會有呢啲機會發生，只有佢嚟，然後你就特登走去追星咯。係啦，冇錯，追星同偶遇係兩回事啊嘛。係啊，嗰個驚喜程度係大好多。都係啊！嗰日即係見到，因為貝加個樣都好唔同啦，而家即係短晒頭髮㗎啦嘛。佢嗰啲鬚以前都冇咁鬚㗎嘛。係啊，白晒嘅，咁啊剪短咗頭髮啦。
咁事實上我都係因為即係好中意貝加，咁所以我先留長頭髮嘅開始。咁所以跟住我同佢講啦，跟住話：哎呀，我而家都冇辦法再留翻長。係啊，即係呢啲交流係幾有趣。係啊，就係嗰一下嘅 moment 咯，係。即係正如我嗰次史密莎嚟香港，雖然佢成日嚟香港啦，但係有一次真係喺啲活動度可以同簽咗名啊，講兩句啊，咁我都覺得可以同佢講，我好記得你當年歐聯決賽入嗰球波啊，跟住佢都會笑我好開心咁樣同你講多謝啊嗰啲咁樣，佢哋都好 enjoy 呢一種交流嘅，即係記得佢做過嘅嘢咧，20年前嘅事，佢即係你哋咁遠在。即係嗰陣時佢嚟香港，遠在十幾個鐘嘅東亞地區，都有人記得佢20年前做嗰樣嘢喎。嗰個感受，我相信雖然可能佢一生都聽過唔知幾多萬次。冇錯。但係佢每一次聽到，我相信佢個笑容都係會即係堅嘅，都係咁感恩嘅嗰種感覺。我諗即係一世人，如果有一個 moment 係可以俾咁多人記住，本身都係一件好精彩嘅事嚟。真啊，呢個真係你都好想，但係人都好想有呢個，仲要係為咗一啲即係點話？若果你係中意利物浦，若果你能夠留嘅一個瞬間，就係同利物浦連結到嘅，咁你係非常之值得懷念嘅一個畫面。同意啊！你頭先講連結，我幾中意呢個字眼，就係。我估我哋作為利迷咁多年啦，你話我哋同利物浦嘅球會嘅連結係肯定有嘅。係。咁而家你嘅生活都有好多利物浦嘅連結啦，有好多節目啊咁樣啦。但係身處喺利物浦市，我係覺得我直頭係即係嗰種 connection 會再大啲咯。咁一定係啊，即係因為你譬如行落市中心，見到我記得有一次我喺列斯。行街即係去買嘢，超級市場買嘢，跟住有個人行過面對，有個鬼佬嚟嘅，行過面對，跟住咧就無厘啦間對住你笑，咁啊英國人對住即係一啲陌生人笑打個招呼都有嘅，然之後佢指一指我頂帽啊，因為我當時就戴住頂利物浦嘅帽，跟住佢指一指自己件波衫，咁就知道係自己人啦。咁而呢一種咁樣，香港都唔係冇，但係比較少啲，係啦。即係你見我喺香港見到人哋着波衫咧，我都唔會話真係咁即係會望到啦。即係可能如果佢行過望埋背脊印嘅咩名咁樣啦，但係你唔會話真係去同佢打招呼咯。即係香港人喺呢方面係比較內斂啲。係都係嘅，普遍嚟講都含蓄啲啦。咁但係譬如喺利物浦市就好容易會撞到呢啲咁樣嘅，因為即係成街都係㗎嘛，有時係啊，咁都係得意嘅一個 connection 咯。係咁嗱，講到嗰個 connection 咧，即係講緊當地嘅利迷啦。咁其實有啲近排就有啲爭議啦，咁就講緊嗰個票價嘅問題啦。係，即係又舉晒黃牌抗議啊！咁其實如果喺嗰邊，即係你都應該觀察好多當地利迷嘅反應啊。咁你覺得佢哋嘅普遍嘅諗法係點樣咧？其實嗱，我諗你見到都係我會咁睇嘅，即係一邊係球會嘅營運啦，一邊係球迷自己嘅荷包啦。好大機會係對於啲常年會入場嘅朋友嘅影響係會特別大嘅，因為佢哋本身就係每個禮拜我都蒲頭㗎啦。而家有個基本嘅計法就係話，如果加價對即係貴票嘅朋友嚟講，佢哋係會一年要俾多差唔多200磅，好似係200零磅，好似係嗱2000零蚊對於香港人嚟講咧，就真係即係唔知一個禮拜都跌咗㗎。但係對於英國嘅一般階層嚟講，你200磅其實就係佢可能即係尤其係啲比較草根嘅朋友，咁可能就已經係佢十分一嘅月薪嚟嘅，即係好容易，即係嗰個數唔細咯。係啊，唔算細嘅。如果你加價，譬如好似對於我哋呢一啲球迷，間唔中先至有機會抽到嘅，咁你加咗個5磅一張，其實我唔係好覺嘅，因為我一年都係使多咗20磅啫嘛。係咁啊，係。我頂籠睇咗4場，我今年好彩，即係連埋其他杯賽啊，有人即係過飛啊。我今年好彩睇咗8場波。係
咁我就算每場加5磅，係啦，都係即係40磅。咁40磅對我哋呢一類，即係你見到可能看台上面好高嗰啲啦，即係Upper Anfield 啊嗰啲球迷咧，因為次次都唔同啊嘛，好大機會。咁嗰啲咧影響就未必好大。因為你可能都係2餐飯嘅價錢。係啊，即係可能當你總之40磅就即係始終一年嚟計，一個球季嚟計就唔係好多。但係如果對於坐喺即係最下低嗰啲或者 Top End 嗰啲，咁佢哋嘅影響就會好大咯。咁所以都有唔同嘅觀點嘅，係啊。但係普遍係咪都唔接受嘅咧？其實加價就邊個都唔接受㗎啦，係咪？即係總之要紅隧加價都唔接受啦。紅隧如果加價加2蚊，但係我都唔接受。即係如果喺香港話 Now 要加價，你都一定係。係啊，Now 加價我咪即係嗱，雖然喺你個台啊，Now 加價我咪揾拎咯，係嘛？即係一定揾到啊！唔係我都係有俾錢嘅。我知啊，你聽有時啲節目都會提及香港嘅旁述。冇錯，喺香港係有俾錢。咁所以我覺得加價就個個都唔中意㗎啦。咁尤其係即係因為嗰種轉化就係咩咧？就係我當然唔會話我自己唔 loyal 啦，但係因為坐低喺 Top End 嗰啲就係長年最 loyal 嗰班，但係佢哋就係因此而受影響最大。係啦，俾錢俾得嗰個額外嘅錢最多嘅嗰一班人，我都想成為呢班人㗎。咁但係你都想做水魚，但係唔到，你冇呢個資格，唔好意思。sorry， 真係我都想㗎，我諗你都想㗎。我都好想。可能即係喺熒幕，即係或者睇緊電話前面嘅你都想㗎。咁但係我哋就咁。另外我多少又覺得即係始終我哋香港人就會覺得1年2000蚊個額係相對細嘅，係相對細。但係嗱，若果即係套入你呢個講法，若果真係2000蚊嘅話咧，其實每個月都俾多2嚿水喎。即係你如果你覺得睇波嘅支出係咁多啦，然後你當你睇真係睇 Now 啦，每個月加你2嚿水，你都嘈㗎，都嘈嘅，係啊。咁但係即係總之會諗嘅就係我覺得加價就點樣個個都唔中意，但係因為即係而家我可能即係講遠咗啲咧，就係而家嘅球隊營運個支出太大啦。即係雖然我見到啲報道其實講已經係破紀錄嘅7億收入，但係都仲要加價，咁呢個就唔係 ground 啊嘛。咁但係我哋見到嘅就係似乎現世代嘅足球營運就係要不斷咁揾開支，即係揾多啲收入，開源啦，係啊，未必會節流嘅。即係所以我冇講到後面嗰句。係啊，即係佢未必節流，但係就要開源咯。咁但係即係始終都有 bottleneck 㗎嘛。我哋嗱波衫又簽咗一定啦 ，partnership 亦都簽咗，其實都簽咗好多一啲，即係譬如嗱，你見到你着住一件日式嘅。即係咁，你以前有即係可以簽到 JAL 啊、總談社啊呢啲日本嘅大機構咁樣啦。咁你去到某啲位置，其實就去到 bottleneck。咁點樣可以支付到咁高嘅球員薪金咧？場地維護咧，我哋個場地就擴建咗啦，但係都我諗有好多人員要用，因為聽聞啊我哋係繼曼聯之後係最多 staff 嘅，係最多 staff。但係曼聯已經 cut 咗好多。係啦，所以可能而家即係冇嗰啲新嘅數字睇啦。喺拉傑夫炒人之前係曼聯最多嘅，可能而家佢炒咗一大堆之後，而家我哋最多都唔定。係啦，咁究竟我哋呢啲人收緊幾多錢啦？我哋全部都唔知。雖然我哋可以睇到盤大數啦，但係即係佢哋可能都要加人工㗎嘛，係嘛？即係佢哋都要加人工㗎。咁所以呢啲位理解咯，但係我諗我都同時間明白，你都會幫手舉嗰張黃牌。
我估我坐喺如果你有機會位嘅話，你如果都想坐喺嗰啲位應該係舉唔到㗎啦，坐喺又係冇資格，係冇資格佢坐喺 cop， 好似係佢喺 cop band 啲人舉㗎嘛。我唔知喎，佢好似係聽聞係喺場外面派。哦，唔係喎，我記得阿當都有攞到。係咯，我記得喺場外面派，因為你佢都未知入咩位，佢就派咗俾你。係，即係佢唔係擺喺 cop band 嗰張凳。係度俾你攞。哇！呢啲俾你擺喺個位度咁癲啊，真係難搞啲喎。哦，個球迷聲音啊嘛。但係呢個開放嘅程度已經太大啦，俾喺場外面派都算係咁啦，仲話，但係我啊申請定我要抗議啊！我話可唔可以俾我預先幾個鐘入嚟逐個位擺晒先咁？咁都 OK 喎，呢個我幾中意呢種態度。如果係嘅話，即係明知你會做啊，你都照俾你搞。係啊，反正你舉完個牌，我又唔會唔加嘅。你講要影住阿 Mike Gordon 嘅樣咯。咁係咯，咪咁樣啫嘛。好啦，你哋啊，做乜嘥啲錢？你都係要俾㗎啦。你做乜嘥啲錢印嘢咧？你都係要俾錢㗎啦。你不如印少幾張俾我算。冇錯，係啊！你啲錢攞嚟俾我哋咪好咯，係咪？做乜要俾印刷廠咧？係啊。但係嗱，以你即係我唔知你有冇睇，即係以你嘅感法啦，覺得呢件事嘅最終嘅出口會係點咧？就係球會唔理你㗎啦，照樣去，但係啲球迷嘅反應又會點咧？唔知道，你都認真講唔知道嘅，但係我覺得會唔會 back down 咧？我又覺得好似應該唔會咯。其實 back down 過一次，我記得啊，係啊，我唔記得邊一年前，係啦，就係又係搞到唔收埋晒 call band 嗰啲旗啊，嗰啲咁樣抗議啊，跟住就收翻個加價噶嘛。我諗佢又係揀咗一個唔好嘅時間嚟做加價呢個決定。係，如果係上季講嘅話咧，可能會好啲。但係我呢個之前直播已經講過，係即係你個人開心咧，做乜都易接受啲嘅。係啊，你開心咁，你出去都洗波衫都洗多咗錢啦。即係會係我成日都人話，你如果踢得好嘅，你唔使加票價都得㗎，我哋買都買多幾樣嘢啦，大佬。20次冠軍嗰啲產品，大家買幾多啊？唔係講得上季嗰件波衫咧，咪黃色間咁樣，其實我覺得唔係咁好睇嘅啫嘛。係啊，但係你冇辦法啦。但係嗱，我一路都冇買嘅。係。但係佢去到攞完冠軍，印咗個咩 champion 喺個背脊，哇！你嗰啲真係你冇得唔買嘅喎，當係真係當係紀念性，你都要買翻嚟嘅喎。但係你嗰件衫其實就係嗰個款唔係咁靚咯，亦都講真，可能係最後嘅一啲貨尾，因為係季尾先出嘅嘛，可能淨係佢直接幫佢清貨尾咁樣嘅狀態嚟嘅。係啊，我都買一件啊。但係你有杯嘅就你一定買㗎啦。你有成績使落去，你唔會俾人鬧啊，甚至冇開。哇！佢出咗咁多嘢俾你買啊，正喎咁樣㗎嘛，你係咁啱就係即係幾樣嘢啦。今屆成績唔好啦。跟住之前嘅財報就係講話有一個破紀錄嘅7億收入，稅前都好似係蝕5000幾、4000幾嘅，但係唔緊要啦，即係你知嗰啲財技嘅啫嘛，都係計度條數嘅啫，曼城都可以度翻賺嘅。係咯，115條都冇所謂啦，係咪？咁所以即係喺呢兩個因素底下加埋對加價個反彈就會好大咯，係啊。所以我都覺得你覺得會 back down 啊？我唔知啊，其實我都冇辦法估計，因為佢而家即係講緊球迷能夠做到嘅抗議有幾大？係得翻幾場波啫嘛。嗱，你舉牌，跟住咁唔通你話你真係加價，我唔買，咁唔會噶嘛？佢唔會話我退翻個私珍剔俾你咧。後面勁多人等緊你啊！大把人等㗎，所以如狼似虎咁樣等緊你。就係某程度上就係因為球會知道呢個情況啊嘛。你買飛嘅人一定係多過你入到場嘅人㗎嘛，咁所以就係佢其實有少少有恃無恐嘅，我覺得。就算佢個反對，即係佢始終未去到真係好大規模嘅一個反對，冇乜實際行動啦。嚴格嚟講，我可以話係，即係唔會話我入到嚟就搞下破壞啊，又或者有啲咩罷買啲咩周邊產品啊，嗰啲行動又未到嘅話咧，我覺得其實球迷係冇乜牙力去到阻止呢件事。我唔夠熟佢哋嗰個 community 嘅威力有幾大啦，但係如果以今季嚟講，咁我哋應該係剩翻一場車仔，同埋一場尾場去賓福特，係主場啫。係，因為我哋再下得翻4場，係啦，再下曼聯主場，跟住再下維拉，跟住就主場賓福特啊嘛。
你得2場可以抗議都做唔到啲乜係嘛驚你咩？咁所以同埋因為即係大家都係會員啦，咁所以其實都收到封 email 就係講解釋點解好長嘅英文嘅信話俾你聽，我哋點解要加價咧？係即係除咗貪婪呢個字眼之外，落台階嚟嘅都要冠冕堂皇嘅，即係你開戰都要有個理由噶嘛，即係曹操都要話你殺咗阿爸我就屠你徐州咁樣噶嘛，即係佢唔會話我係想要呢度嘅，呢度啲物產又豐富又地大物博，我一定係要納晒你啲錢嘅咁樣，冇得咁講噶嘛。係我諗就係即係究竟喺你搶我錢，定係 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之間嘅嗰種分別咯，係啊。其實佢最終都係要俾你，最終佢都係想你俾多錢，係啊。但係你亦都睇下你究竟係甘心情願咁俾，定係唔甘心地俾？係啊，即係而家就係你夾我俾，我冇得揀。係。我哋譬如我仲好記得，即係有時啦睇波咧，完咗場之後咧，其實個 shop 係未收噶嘛。係啊，其實嗰陣時應該係最賣得嘅。贏波嘅時候係會好塞人嘅。我記得嗰場應該係和咗熱刺，即係和咗熱刺當輸㗎啦，係咪？嗰場根本係睇完嬲㗎嘛。係啊，嗰場係最嬲嗰場嚟㗎嘛，大家噓一聲都有埋啦。係啊，嗰場咧。因為我係同阿當分別入場，即係我哋都買到飛，但係我哋分開坐嘅。我哋話約喺 Megastore 等，裏面冇乜人嘅，即係你係會見到，即係其實就好似嗰陣時係咪仲係啱啱好重要係呢件嘢出咗冇耐，應該係最賣呢件嘢嗰個時刻嚟㗎喎。應該係嗱，搶就搶咗第一輪㗎啦，係啦，搶就搶咗第一輪㗎啦。但係一定會仲有人係未喺網上面買，即係可能真係想攞上手啊，望下件實物啦。咁其實就好似主題，即係利物浦嘅晏菲路就好似主題樂園咁。你玩個過山車玩得開心，你一出嚟個過山車隔離嗰個 shop 咪多人咯。唔係嗰張相嗰個 snapshot，咦影得幾有趣喎，咁你咪買咯，玩得開心，影得有趣咪買咯。即係你明知係水魚㗎，一張相8鳩幾蚊。係啊，係咪先？咁所以即係當你一即係士氣如虹嘅時候咧，你個 shop 就賣到爆㗎。係啊。嗰場亦都係我唯一一場連 program 都唔想買嘅比賽咯，係即係因為我平時我有入場嘅比賽我就一定會買 program，係哪怕只係草都好啦，都唔睇乜滯㗎啦。但係嗰場我遲咗入場咁，所以我就冇喺球場裏面買啦，咁諗住喺現場買咯，唔使買，翻屋企。唔係嗰陣時，我嗰排係去緊日本㗎嘛。係咪嗰排死啊？唔關事，定係唔關事啊？總之唔記得我喺日本。我睇我嗰陣時去日本係睇曼城足總杯嗰場，輸4-0。冇人啦。我原本係 last day 留咗啲時間喺東京嗰度，諗住去嗰啲免稅店可以買，就係想買呢件。免稅店都有得買呢件。有㗎。日本嗰啲免稅店係扣翻稅之後平過喺香港買。係。咁啊諗住去睇下，因為我喺夏天嗰陣時試過，都係喺大阪嗰邊又係免稅店買波衫會平啲嘅，咁樣啦。跟住原本就 plan 咗，即係睇完個波，跟住臨走嗰一日就去買啦。跟住輸成咁啊4-0，我覺得即刻唔使啦，取消行程，慳翻啲錢，取消行程，慳翻啲錢，大佬真係。咪係咯，你個消費意欲即時打斷咗啊！成件事。係啊，真係哇！熱刺嗰場真係好冇癮㗎，即係。我記得好似同阿當傾咗幾句，大家翻屋企啦，翻屋企啦。即係呢個就係我諗喺利物浦，如果現場睇波就會多到嘅一種觀察同埋心情咯。就係我哋平時如果睇完波嬲嬲地，咁咪熄電視咯，瞓覺啦。尤其如果係深夜西波，有時瞓唔着嘅可能會。係有時嬲到瞓唔着啦，即係總之深夜西波就瞓唔着，或者係嬲到瞓覺啦。但係喺現場睇，一嚟都未到瞓覺時間啦。你有排都未翻到屋企添，係啦，有啲就有排未翻到屋企啦。如果塞人行落市中心都要行1個鐘頭，咁你就會變咗可以觀察得到，其實球迷即係集體嘅心情係咩啊？係啊，雖然其實喺香港都唔係冇試過嘅，我好少喺出面睇波喺香港。
因為試過3次同朋友出街睇一都係衰齊睇波，咗。一次係歐聯決賽18年，係啦，即係輸俾皇馬嗰場咁啊。完咗之後，大家垂頭喪氣頂，仲要搭的士翻屋企，係啊！唔係你有時最慘就係你唔想再流連喺條街度，但係你完場嗰下係5點幾，係你係被逼。你如果一定要即刻翻去嘅話，你只能夠馬上搭的士。冇錯，只能夠搭的士翻屋企啦。另外一場咧，哇，仲灰嗰場係謝拉特跣腳。哦 ，exactly 係謝拉特跣腳嗰場，又係出去睇嘅。咁真係唔掂啦。跟住仲有一場咧，就係對曼城，文尼踩到艾達臣紅牌嗰場，5-0定4-0啊？好似4-0，好似4-0。But anyway，總之係大炒啦，因為我哋已經冇心機啦，差唔多嘅啫。因為我哋本來就係幾個 friend 約咗一齊打邊爐，一齊睇電視嘛，熄咗個電視自己打邊爐，即係咁跟住我都係唔好再出街睇波啦，留翻自己。講緊呢樣嘢，我覺得咧，真係你如果贏波咧係有心機繼續留。我19年即係贏熱刺嗰年咧，我都係出咗去睇嘅。睇完咯都5點幾啦，但係你係會佢附近食埋個宵夜先翻，慢慢食嘢再傾多一陣，跟住先至等到頭班地鐵嚟啊！咁先走啦，咁啊係啊，係有心機流連啦，就係你輸咗即刻嗱臨搭的士走啦，唔好搞咁多。係啊，即係你咪好似舊上一屆我哋贏冠軍嗰場對熱刺，咁我係特登去咗顏菲路旁邊啲酒吧睇波嘅。贏咗之後咪走翻過去一齊嘻下考慮。如果嗱，即係雖然已經過咗去啦，佢一定唔會發生啦。就係如果嗰場輸咗，大家一齊翻屋企嘅。不過嗰個心機冇咁差嘅，我諗都。因為你始終叫緊唔係都唔係叫緊戶，根本係代咗㗎啦嗰陣時。你係提早4輪定3輪定2輪嘅。但係因為之後嗰場就作客㗎啦嘛，就唔喺顏菲路啊嘛，即係咁就唔係啦。咁然之後再翻嚟，咁你其實都係叫多一次戶啫嘛。即係喺顏菲路有一個咁樣嘅 moment 係嗰次。咁所以係咯，即係嗰個，因為我激動到喊啊！即係離開咗酒吧之後，激動到喊。唔係你越多人一齊咧，你個情緒澎湃嘅。係啊，咁然之後咧就係會有好多唔識嘅人嚟攬住你咯。係啊，即係見到你喊緊咧，佢就會嚟攬你安慰你。其實即係當然一齊都 celebrate 啦。係啊，我覺得即係喺英國睇波就有一個咁有趣嘅氛圍。我諗即係因為我未試過喺香港出去睇波，可以經歷到呢啲嘢。唔係我可以幾肯定係冇咁啲嘅。就算你可能入波好興奮嗌，即係我都搞過幾次啦。我會入波一齊有咩好興奮，但係你都唔會話真係攬住隔離嗰個喺度。可能鬼佬又唔同啲啦。始終個文化上嗱，但你個心情係激動嘅，但係你始終華人之間，即係香港人之間，有個係啦，都係有少少距離嘅，會係啊，所以係都幾得意嘅嗰個體驗，因為即係過去5年我哋都只係攞咗呢次冠軍啦，係嘛？即係如果聯賽嚟計，咁啱啱好時隔5年啊嘛，咁大部分移居英國嘅人係冇經歷過上一次。係啦，可能有人已經到咗步㗎啦，但係更大部分人應該係未到嘅。咁所以如果係以利迷嚟講，就係我哋第一次經歷喺個 City 裏面攞聯賽冠軍。咁然後住喺利物浦，當然更加好嘅就係Parade 啦，係啊 Parade 你就好容易諗你自己嗰條路線。我塞唔翻入去地鐵站嗰度走嗰啲人。我冇去嗰邊，因為我唔經嗰邊。我但係睇啲人話火車站你入唔翻去嘅，你完咗之後都走唔到嘅。都合理嘅。人多得太緊要，因為我試過講起走唔到，其實仲有一次我喺利物浦睇，又係對皇馬嗰次。咁啊對皇馬真係輸咗啦，場決賽係啦。又係出去睇波，然後輸波，0-1嗰次，咁啊，然之後咧就部火車唔知有人話跌咗落路軌咧，走唔到啊嗰次，跟住結果要同另外一班利迷拼車一齊翻 Manchester 住，因為我嗰陣時 book 酒店，我唔係住喺利物浦，咁亦都唔需要再諗走人嘅時間啦。你住喺利物浦，即係譬如啱啱今年嘅 Parade 咁就可以。
你想點樣安排就點樣安排，因為對上一次我哋22年啊嘛，有個 parade 就係攞咗2個聯賽2個杯賽冠軍。咁嗰次因為我仲住喺紐卡素，所以我只係要諗落去再翻去落嚟，然之後我只係可以喺一個 checkpoint 度等，見到一眼啫，我就已經即刻要趕去走搭巴士走啦，因為我 book 嗰部車係嗰個時間啫。咁所以喺利物浦市你就可以經歷到嗰個方便性。係啦，真係融為一體啊，可以話係。係啊，因為你所有嘢可以發生嘅，即係除非你太遲，佢逼唔到佢好近啦。Otherwise 嘅話，佢要發生嘅嘢，你其實都可以喺嗰度出現咯。係，但係嗱，如果從你嘅角度去睇啊，即係講翻啲有關於成績少少嘅嘢，嗱，今季叫做好定唔好啦，我都唔知點樣定義。我從成績睇，好似唔係太大問題啦，好似唔好啊，都唔算好啊。即係我覺得我可以分開兩 part 嘅。如果你齋睇成績嘅話，未至於好差。如果你用一個 transactional season 嘅角度去睇，我諗正係因為上屆冠軍啦。係。今年大家嘅期望你唔攞冠軍，你都要爭緊冠軍。咁但係而家我哋爭緊第個歐聯啊嘛，個位就唔係爭緊歐聯啊。爭緊歐聯個位，然後所以成績上面唔可能講話好咧。你諗下，而家都58分咁嘛。我會形容成績就唔算差嘅，唔算好，應該話唔算好差，但係低於大家嘅期望。我唔 sure， 即係我估大家嘅標準可能會一定會個個都有，個個一定肯定個個都有期望唔一樣噶啦。我唔使你一定係攞冠軍都好，我都唔認為。而家58分呢個唔係差咯，呢個係我喺我嘅標準嚟講，今年嚟講會係差咯。每個人標準唔同，但係我嘅諗法就係分數成績唔算太差，即係歐聯8強加聯賽可能第3、第4、第5名都好啦，總之有個歐聯位啦，唔算係太差嘅。但係踢出嚟嘅嘢唔好睇嘅，我會覺得主要嘅問題係同意，即係譬如好似。睇嘢咁樣啦，即係阿高生係嘛？高生講3樣嘢啊嘛，場面成績換血啊嘛，係冇可能同時做晒啊嘛。佢話我當有機會啦，係咪？我當有機會啦，係但係我哋係冇場面冇成績換緊，你當係換緊血啦。啱啱呢一季個前場換到咁樣都肯定係換血㗎啦，算係。但係換血唔係一個正面嘅嘢嚟㗎，嚴格嚟講。換血睇下咩 context 底下啦。我覺得嗱，成績同埋場面都係有正，即係你要有嗰樣嘢就係正面啫嘛。但係有換血未必係正面。係啦，佢係中性嘅，但係我哋就喺3個要素入面，淨係要咗中性。有咁講。Supposedly 換血應該係正面嘅。Supposedly，因為你係新陳代謝緊啊嘛，將啲老去嘅細胞更新。變成更加有活力啦，即係更加年輕當打有活力。咁所以換血 suppose 係正面嘅。我點講咧？換血，但佢可以有 negative 嘅嘢，佢可以發生 negative，但係本身個意義應該要係正面嘅。換血係一個過程多於結果嚟。我同意，但係當你發生緊換血呢個過程，你最終應該要走向正面㗎嘛。但係應該長唔係短期可能未必正面，但長期係啦，應該要係正面嘅。即係我經常都講就係話，其實我哋即係羅伯臣9年，沙拿9年，雲迪克應該係都差唔多係8、9年，9年或者10年，佢早多半季應該係，因為佢冬季冬窗轉，跟住阿里係都係嗰個沙拿嗰陣時，係啦，沙拿嗰陣時都係9年咁樣樣。我哋用咗9年嘅人，其實都仲係咁主力嘅正選，即係除咗謝利啦，其實係慢咗㗎。唔係，其實一向都慢嘅。係啊，係慢咗啊。唔係，因為一向利物浦用嘅人係用好長時間，每一個都。但係用到咁長時間，咁咪即係話我哋個更新程度係唔及其他隊咯。係啊，即係人哋係可以不斷咁。可能4、5年，咁你啲人咪保持係好年輕，但係喺嗰個標，即係當然你換啊，梗係講緊換翻同樣嘅標水平啦。你換個低嘅，咁你永遠都換得到噶嘛。咁但係就會走向你講緊 negative 嘅嗰個換血效果。我哋即係想走向正面嘅，最少都要係
就雲迪克嘅當打8-9成先至係我哋期望要有嘅嘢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哋個換血係有啲慢嘅。咁結果今年就出事啦。係，但係我覺得有時換血嗰個位咧，就係你都冇辦法，你係一定係逐步嚟嘅。有時你覺得佢有啲位置係慢，但係佢一換嘅時候，佢又好心急喎。就係好似今年咁樣，一換就，喂，一嘢泵6-7條友入嚟先咁樣。嗱，譬如如果我哋對上一次咁大幅度去換血，咪就係成條中場瓦解咗，然後換咗之後嘅佔中三子咯。用咗1年之後，第2年咪攞冠軍咯。係，我冇記錯應該係咁樣嘛。高普嘅最後1年幫我哋買咗佢哋4個，即係連埋遠藤航㗎啦。跟住再之後嗰年就攞冠軍啦。嗰年我哋係咪應該第3啊？即係高普最尾嗰季係第3啊嘛。爭到去4月咁上下，就突然間甩脫腳，輸俾亞特蘭大開始就係啊，咁所以我哋見到嘅係其實換血好似你話齋啦，要有一個過程啦，可能有一季係會唔好，但係你諗下，當我哋換咗成條中軸，我哋都仲係爭緊冠軍，咁所以今年即使同樣都係換咗成個前線，咁我哋其實都係應該係好似想要一個咁樣嘅成績，即係你狀態，可能係由冠軍去到起碼都爭冠軍咯，係啊，即係你係有個下滑嘅幅度可以有嘅，但係唔係咁差。同埋我覺得某程度上最大嘅問題就係在於咧，你就算換血都好啦，你都要有一步一步上緊嚟嘅感覺先得噶嘛。係你 transition 你唔會係我轉完之後，轉完咁跌落去，你唔會叫做一個 transition，因為你係下滑緊啊嘛。你係轉完，我係可能跌轉完，跟住第一下插咗嚟，跟住你慢慢磨合翻好啦，咁你會上翻嚟噶嘛。我諗大家今年即係到而家鬧小樂鬧到抽筋，其中一個理由就係大家睇唔到史樂點樣用呢一班人係用得好，你俾咗呢一季你噶咯喎，你都係俾唔到大家一種信心，你係識得用呢一班人咯。其實嚴格嚟講，我覺得域斯嘅能力都發揮唔到，有冇50%我都唔知有冇。我又唔識點量化佢有幾勁啦，但係你知道即係我嗌開沃斯啦，即係佢嘅才能其實可以更多咯。咁當然啦，加上佢又要適應英超啦，大佬你喺拜超踢同喺英超踢係兩回事嚟噶嘛。係咯，我就係哇，大佬用咗一季喎，用咗一季之後你都係咁唔穩定喎，咁你究竟想點咧？即係唔好賴傷咯，係嘛？你係唔識點樣用佢哋咯？唔係，即係我覺得就係佢個戰術 setting 係冇用好啲人嘅根本，即係好似伊薩咁，你買咗佢翻嚟，你唔係唔知佢係咩人嚟噶嘛？佢嘅特點好明顯㗎啦，你就係供應俾佢，佢就會搞掂㗎啦。好似啱啱呢一場嗰球，或者嗰球其實都嚴格嚟講唔係供應俾佢，係射門嚟㗎嘛，麥卡嗰個射門。所以我個問題就係在於你話就話，佢點解對巴黎掂得嗰5腳定9腳定10，總之單位數字掂腳次數嘅，但係你個戰術 set up 俾佢㗎嘛，應該要。係啊，佢唔係本身從來就唔係我翻後落嚟攞波轉身，然後帶住個波突破，佢根本從來都唔係呢個人。係啊，譬如好似佢俾阿 VDV 鏟斷腳嘅嗰場，咪就係嗰種咯，即係你就係俾個波佢插一個位，佢就會起腳㗎啦。佢個狀態好嘅話咧，其實係點起腳都有威脅嘅。係，但係你就要插到呢啲波俾佢咯。咁其實翻轉頭退後到季初，你會發覺哇，沃斯派牌。比伊薩跑仲唔入到你開行，即係嗰個想像係咁樣啊嘛。你所以咪話嗰個武器啊，即係你左手屠龍刀，右手倚天劍啦，你都諗住冇死啊係嘛？但係你用刀柄去鋤人喎，即係你揸住哇跟住咁樣鋤喎，咁咪梗係唔贏啦，係咪？哇！即係你就係覺得就係組軍，其實我講真，我到而家都覺得組軍嘅問題。有佢問題，即係逆風嘅表現下滑係太明顯啦。你冇咗迪亞斯之後，冇一個好強力嘅替補啦，係一啲問題嚟嘅。但係咪會令到隊波由奪冠嘅水平去到而家咁嘅水平咧？係你諗下，係一度都好擔心，即係如果唔係車仔脫腳嘅話，
我哋一度都好擔心，其實個第五都保唔住。你倒帶翻3週之前嘅話，你幾驚嘅？係啊，即係哇！出年會唔會真係冇歐聯㗎？你真係會驚㗎嘛？同埋另外一個我諗即係更加 significant 嘅就係，即係當你上屆同今屆再對巴黎，咁你就知道即係我哋嘅下滑係即係安力基都已經好客氣㗎啦。老實講，即係喺嗰啲任何嘅賽前啊或者賽後嘅表現咧，都已經對我哋好客氣。佢場上嘅表現都好客氣，都客氣㗎啦。即係總之佢就話俾你聽，史諾講咩都啱㗎啦，係啊，慢慢踢啦。即係咁樣。上年唔係㗎嘛，即係唔係上年佢都客氣嘅。上年佢都係話哇，對住我哋係成個即係比賽裏面最難踢嘅一隊波。嗱，但係上年佢講嗰句嘢咧，你 feel 到係有真誠嘅部分喺入面。係，但係今年咧 feel 到係係啊，OK，係你啱，係你啱。唔係即係史諾賽後可以好正到大義諗住，我同巴黎咪攻得幾好咯，大家互相都叫勢均力敵鬥到最後啊！跟住我心諗你輸緊4-0喎，其實最後。我覺得每場輸2-0都唔係真係好尷尬嘅，即係強隊之間2球嘅 margin 又唔係真係尷尬得好緊要。我覺得3球以上就會比較尷尬啦。最終係3。係啦，唔係即係一場一場計係啦。咁但係我哋球迷係會睇埋，即係唔係淨係睇比數啊嘛？你睇埋個過程。譬如我哋對曼城嗰場2-1聯賽啊，即係蘇寶紅馬嗰場，比數都係 margin 得1球啫嘛。但係咪真係勢均力敵？其實係有眼睇嘅。即係乜嘢數據都唔睇都好啦，你知道哇，我哋真係俾人撳住嚟打。你就係睇同樣作客巴黎，你睇下人哋拜仁就表現到乜嘢叫做勢均力敵。係啊，即係你諗下拜仁都要都係輸，拜仁都要佢雖然勢均力敵但係輸嘅，但係你會覺得其實佢哋下次回合翻安聯未必都基本上係仲可以打多一場5-4出嚟都唔出奇喎。其實邊隊贏都唔知㗎，你即係因為爭一球啫嘛。我成日都話你作客輸1球同冇輸係差唔多嘅。係啊，好接近，冇乜分別。呢兩隊波而家真係黐線嘅。嗱，呢啲就真正嘅勢均力敵啦。但係我哋去巴黎嗰一場咧，你起腳都起唔到咁滯啊，大佬！即係當然你上年都已經係差唔多嘅狀況，但係俾艾利諾打破咗個困局，即係同埋艾利神又癲咗啦嗰場。係。所以令到你覺得，喂，我上年作客都贏到喎，用呢樣嘢贏到喎，今年嚟到其實你係輸2球都算少㗎嘛，你嗰場波起碼可以輸5球啦。我正常嚟講5球係基本嚟㗎。所以即係有眼睇嘅，所以今年利物浦嘅下滑係即係不能夠接受，係因為個幅度太大。我哋係睇到呢隊波唔係一隊認真有作戰能力嘅，係競爭能力嘅一隊利物浦。所以我成日都話嗱，我真係最客觀嚟睇，單從紙面嘅成績唔算好差，就咁睇嘅話，即係你歐聯8強都唔係隊可以做到啦，跟住你聯賽都叫喺頭3、4、5啦。係咁，但係足總杯都只不過係輸俾曼城啫噃。係咯，都8強㗎喎，其實都唔係話好早走啫。但嗱，你咁樣數出嚟好似好好聽，但係若果你用心啲一路跟進。由9月輸俾嗰陣時係輸俾愛華定水晶宮，輸俾水晶宮開始，跟住嗰啲7場輸咗6場啊，12場輸咗9場啊，跟住你由嗰度開始睇落嚟嘅話，你根本係由嗰一刻開始你都食唔落飯嘅，即係嚟到而家都半年以上㗎啦。係啊，所以我覺得今年嘅成績係點解已經講咗咁嗱？我自己就唔係 slot out 派嚟嘅，雖然我都覺得佢應該係要走㗎啦，即係喺季尾，但係就唔係喺呢一季裡面任何一個 moment。嗱，雖然而家就大家都即係繼續傳就話佢即係連下季都唔走啊，即係唔好講話今季完咗之後走，佢就下季繼續留。咁但係你睇嗰個點解會有咁多人會咁嬲？就係因為佢
將隊波帶到係冇生氣、冇態度，係啦，即係如果我哋真係有一種所謂利物浦嘅精神啊，所以唔知咩嚟嘅，係啦，就假設大家都相信有一種咁樣嘅即係玄學，係啦，玄學嘢嘅話，我哋就見到冇咗咯。今年係啊，即係戰術出咗問題，態度出咗問題。唔係我覺得有啲人將樣嘢歸納佢啊，你都經歷咗高普嗰幾年啦，你覺得一定要全場逼搶嘅打到乒乓乓咁樣先至叫做利物浦精神？其實我覺得從來都唔係嘅。有啲人可能想咁樣歸納去到令到件事好似容易解釋啲咯，但係其實我覺得唔係嘅，因為我睇嘅年代係侯利亞、賓尼迪斯，好明顯就唔係踢逼搶㗎啦。佢一個長波掟上去，你奧雲自己搞掂啦。係希斯基咪就係最初嘅防守型前鋒，佢就 set 個波，跟住奧雲自己搞掂佢啦。跟住一係就去到托利斯個年代，謝特啊，跟住加埋托利斯啊，跟住利亞拿啊，跟住嗰啲翼鋒其實冇乜作為嘅，亦都利亞拿都唔算勁㗎，係咪先？跟住總之就掉到上前場，你2-3個人就搞掂佢，嗰啲都係好快出去反擊啫嘛，打緊，從來都。利物浦嘅精神唔在於嗰個踢法嘅，我覺得其實係在於你到一啲要贏嘅位，你有冇嗰個決心先？即係你睇嘅時候，我人生利物浦最第一場真正覺得自己入坑嘅位係01年嘅足總杯決賽。哦，橙色衫嗰陣。係啊，就係睇住哇，其實阿仙奴係極強勢㗎嘛，當年。佢哋撳實嚟打㗎，根本撳住嚟抽你，還擊之力都冇㗎啦。跟住好似有一球唔知手球護空門定點樣嘅加力查，跟住當年冇 VAR 就冇事啦。跟住退到唔知70幾80分鐘㗎，好似好尾段嘅先至失波。跟住哇，你睇到死，但係佢哋唔會覺得自己俾人撳住全場打完去到咁尾段失一球波，佢哋唔會覺得唉死啦收工啦咁樣。佢哋係即時反級翻2球翻嚟，贏咗嗰屆足總杯。係，就係你覺得你睇到個精神就係逆境唔緊要嘅，你俾翻啲精神嚟睇，你係有個求勝爭勝嘅心，你夠熱血，你係可以 cover 到一啲技術上嘅不足，就例如伊斯坦布奇蹟咁樣咯。因為即係我早你少少啦，即係睇波。但係我係冇。雖然我知道我都幾早就入咗利物浦作為佢嘅球迷，但因為以前嘅轉播係太少啦。的確係。我係冇見過利物浦捧聯賽嘅時代，係啦，即係我有印象嘅，我絕對記得我自己睇緊邊一場，我係對利物浦好有感覺咧，就係希斯堡路慘劇。我喺電視睇直播。唔知係咪直播嚟嘅嗰陣時，你都唔知係咪直播，太細個啦。因為足總杯係比較多 coverage。係啦，嗰陣時都仲有嘅。但係亦都係因為咁講，其實我係冇乜機會見過利物浦捧杯嘅。咁所以我都唔係勝利球迷嚟嘅。即係我哋知道利物浦，跟住冇幾耐就已經英超啦，世代啦，英超世代即係唔關我哋事啦。我哋利物浦其實唔係在於所謂嘅班霸，但係我哋就係要有班霸嘅風度同埋氣派咯。我哋贏就梗係好啦，咁但係我哋之後嗰幾年就係曼聯、阿仙奴嘅時代啦，一路都唔關我哋事啦，我哋只係間唔中阻下佢哋攞唔到冠軍嘅啫，期望咁啊，然之後有啲即係上上落落啦。咁所以利物浦唔係因為高普帶到我哋經常都可以即係唔係聯賽爭緊冠軍，就係歐聯爭緊冠軍。即係唔係利物浦冇嘅，即係嗱，到可能再早我一代嗰啲球迷可能會有呢種感覺，因為佢哋就係睇住利物浦狂攞冠軍嘅時代啊嘛。咁所以利物浦其實係好多唔同嘅形態，唔同代嘅人加入去嘅利物浦，佢見到嘅或者認識最初嘅利物浦就係唔一樣。所以，但係正就係我哋曾經一度呢幾十年都唔係即係頭1、2隊爭冠軍咧。我哋反而係有嗰種我哋要擋住我哋啲死敵嘅嗰種勇氣喺裏面咯，然後去挑戰一啲當時嘅巨人，後尾就加埋車路士啦，跟住再後期就有曼城啦，我哋一路都俾佢哋擋住喺前面。
即係然之後到李斯特城都攞到冠軍，我哋俾人笑黐肺啊嘛。係嘛？咁所以即係其實冇所謂話一定要係高普年代，只不過係呢10年我哋資訊又多啦，睇嘅一定有好多啦。大家可能因為自己又加入咗好多唔同嘅方法啦，可能即係網絡啊，咁你越加投入，你就會好自然就你自己都直跟咗呢一種即係高普，其實係高普嘅 DNA 咯。rather than 係利物浦嘅 DNA。但係我覺得從來就算嗱，即係我頭先講我嗰啲就話利物浦有一個點啊，對抗逆境嘅爭勝心啦，你至少想睇到呢啲嘢。但係可能對於其他嘅球隊嘅球迷嚟講，佢哋都係睇緊同差唔多嘅嘢。不過可能佢睇到嗰樣嘢係其他球隊身上，即係可能曼聯嘅球迷佢都會覺得，99年嗰個歐聯決賽啊，佢哋都係最尾幾秒懟入去贏咗拜仁啫嘛，佢都可能諗緊呢啲嘢嘅。佢哋嘅熱血時刻喺嗰一刻，跟住我哋作為利迷嘅熱血時刻喺呢一刻。咁所以我覺得最基本嘅球隊，你支持佢嗰一下嗰個，你會覺得佢個精神就係永不言敗。至少呢4個字冇人會夠膽反你嘅。係我諗唔同階梯嘅球隊有唔同嘅要求啦，係啊，有啲隊可能輸都冇所謂嘅，都有嘅，但係你可能知道佢本身麻麻地。係啦，譬如而家嘅熱刺啦，唔係佢哋都想有要求嘅。係佢哋啲球迷都有要求，因為我有睇開一個鬼佬嘅熱刺 channel。哇！嗰條友個樣灰到咧，即係印堂發黑㗎呢排，係啊呢排好正常，好正常。個印堂跟住啲眼神係蒙咗㗎，係啊，咁個都幾得意嘅，係啊，即係都我覺得灰，唔係睇到佢係灰嘅，即係對波又冇所謂，但係我覺得就係一個球迷佢都幾灰啊，係啊，咁樣咯，所以今年嘅成績。我都真係除咗即係我只能講係真係差咯。所以唔係某程度上，我就係講緊就係今季你少咗嗰種精神。係啊。我對，就算你就上一場係對咩啊？水晶宮係。咪對水晶宮贏，其實贏2-1、3-1分別不大啊個，即係但係個比賽過程，你領先到2球嘅時候，成隊波就立晒啦。跟住去到2-1嘅時候，你覺得隊波驚輸嘅，你連個換人都係驚輸嘅，換走個中鋒，擺個防中落嚟，就係你如果想覺得自己利物浦係有進步嘅，你唔係望住你波咁樣去到，我揸住1球啊，縮翻後啲先，唔好驚輸啦，唔好搞落去啦，咁樣，捱到尾啦，咁樣噶，即係但係呢個係史諾嘅常態嚟嘅，今季嘅。自從佢開始咗輸之後，我覺得咧過去1年咧都幾得意，即係除咗去睇球隊之外，我哋開始嘗試去睇領隊啊！睇領隊，因為我哋唔會識呢啲領隊究竟係點樣噶嘛，我哋都係從佢哋嘅即係戰術行動啊，或者平時有啲嘅講法啊，開始去側寫個領隊究竟係咩人。咁史諾係硬頸啦，係嘛？即係好多人都會覺得係硬頸啦。咁譬如阿迪達咧，佢係一個即係俾我嘅感覺，我個亞迷朋友都同意嘅，就係佢係一個好怯懦嘅領隊啊。即係佢而家佢嘅對阿仙奴嘅話咧，係個保守嘅程度比史諾更加高。係啊，就係因為佢係一個好怯懦嘅人啊。咁所以打出嚟嘅風格就係你唔會見到佢好 aggressive 嘅，所謂嘅場面控制住嘅，其實佢哋係好怯懦嘅一種。我覺得季初佢係幾 aggressive。季初有一段時間係，但係唔知點解用下咧，就係即係你就因為我啱啱翻嚟食飯，見咗2個都係亞迷嘅朋友，咁佢哋都係好曳啊應該。其中一個就一向都唔中意阿達 Sir 噶啦，咁另外一個咧就淨冇講阿達 Sir，淨係講球隊咧就，我1月已經擔心緊噶啦，即係嗰啲啦。唔係，我覺得某程度上嗰個怯懦咧係累積翻嚟，係即係唔成功得太多次。係啦，即係某程度你同個利迷，其實利迷個立場係好似嘅，同早多7-8年前係好似嘅啫。你覺得無論
你踢成點都好，你硬係有少少嘢會棘住你嘅最尾。即係好似黃子華其中一個棟篤笑咁啊，俾個你唔識嘅 number 你咩啊？你唔敢贏啊？即我哋就係你驚輸啊，唔敢贏啊！即嗰種咁樣嘅感覺咯。就係喺嗰啲位，你命運有個齒輪就係棘住咗，後面嗰條友追緊上嚟嘅咯喎，而嗰條友係例牌追到上嚟嘅喎，咁你咪淆底咯。咁佢哋又試過連續3次都唔成功。係，所以其實明白佢哋嗰個驚嘅係來自一啲過往嘅經歷，尤其是佢試過都唔止一次係領先好大段嘅距離之下，俾人追翻上嚟。即係阿當成日都話崩潰，我有經驗啊。咪係咯，就係所以你明白佢哋個心情。係咁，我亦都明白到阿迪達嗰個性格嘅來源係。係啊，所以都係即係你睇到史諾就係佢都不即係因為呢一季唔順咧，唔順到佢係根本唔知道應該點樣做啊。咁就係咪都縮啊？你連兩個 double pivot 咧，佢喺戰術上面咧都有其中一個會鬥到好係啊，蘇寶咯近排。呢排就係蘇寶啦，平時就係加分比啦，鬥到好似係中堅嗰條線咁滯。咁前面另外一個 double pivot 咧就走咗同佢一齊逼搶喎。所以點解我哋個中圈咧永遠俾人曬嘅係冇，就算係對手啊，只要將個波去到側邊打緊個邊路，我哋逼緊佢哋。好似你話齋有逼冇搶啦，求其將個波逼入中間都好啦。就到㗎啦，人哋就已經可以打穿你㗎啦。本來冇人㗎，佢只係求其將個波逼入中間當解圍啫嘛。但係因為我哋中間冇晒。唔係就係我講水晶宮嗰場，失嗰一球根本做乜嘢啫？人哋得3個人，你6個人喎，大佬點會空咗個耶利米邊路，仲可以輕鬆鬆由中圈慢慢推咗10零20碼冇人嘅，傳埋個直線出去都係冇人嘅。你6個人守3個，你都守到咁。係好錯。今年個防守係唔知做乜鬼嘢聲，但係你知道呢一種咁樣嘅擺法，當蘇寶打嗰個位，或者加分比打嗰個位，或者麥卡打嗰個位，都會鬥落去嘅話，咁即係呢個係戰術嘅問題。所以咪就係成日都係覺得個 setting 上面係出咗事嘅，即係唔係某個人自己執行錯咗咯。你睇咗成季咁耐，你會分得出究竟係球隊整體出咗事啊，定係球員嘅問題啊，定係即係可能你話沙拿嘅問題咁，就梗係佢個人嘅問題啦，你知㗎啦。但係有啲位係明顯係成個 setting 出咗事啊。係啊，所以今年你覺得啦，即係差唔多到差唔多係啊，呢一 part 係啊，因為講幾耐啊？差成個鐘啊！成個鐘頭。你覺得我哋最終保住第4啊，定係甚至乎搶到第3咧？我覺得就第4啦，因為維拉要分心咧，就應該唔會吸得翻上嚟嘅。維拉都仲有個歐霸，係啦，咁所以但係我要過曼聯，我覺得唔容易啦，因為我哋即將對冚嗰場都要作客啦。而曼聯雖然你話佢換咗帥之後踢得有時都起伏，但係佢哋個整體個狀態都係唔錯咯。同埋呢幾場好似阿塞斯高都叫做翻地嚟咁樣，係啊。我哋就低空飛行啦，即係喺我哋嘅呢一個世代嘅時間嚟講，呢一個叫低空飛行㗎啦。喺 form 嚟講，低空飛行啊，唔係都仲飛到嘅，起碼未着陸。之前嗰啲就着晒陸㗎啦。係最崩潰嗰段就真係灰到喊。呢度仲飛得起，都仲有3連勝走咗出嚟，雖然唔知點解走出嚟嘅。係啊，因為個 form 係我哋喺個 form 階近8場，原來唔係真係好差。唔係因為你對嗰啲咩咧？即係我上場個賽後記者會啊嘛，史諾話近8場都攞咗16分嘅，其實排第2嘅以 form 階嚟講。喂，大佬你睇翻自己對咗啲咩先啦？搬嚟狼隊，找緊數，聯跟住熱刺又和你輸埋俾狼隊添啊，仲好講。係你揾隊頭6嘅嚟打過未啊？冇。根本就冇，係所以係咯，不過我覺得3-4都冇所謂啦，即係為啖氣咯，因為第3係曼聯嘛，壓唔壓得過曼聯啫，主要係曼聯係為啖氣啦。係，但係嗱，最後問埋呢個問題啊，就係嗱，頭先就話你自己唔係 slot out 喎，算唔係？今季唔係 slot out 嘅意思係季中要炒嗰啲叫 slot out 啊嘛。我唔係。咁如果季尾咧？
季尾係。咁嗱，從你嘅觀察，你覺得本土嘅人，即係英國本土嘅人，係有咩方向嘅諗法咧？都係嗱，老實講有 hear 過，亦都有好多人網上面講係即係想 slot out 㗎啦。咁但係又因為之前大家都係傳沙比嘛，即係大家都傳沙比，咁所以大家都期望嘅。咁但係原來而家知道根本就冇揾過，咁我就冇再 update 啦。咁但係其實應該起碼都有一半人係唔係好想史諾繼續教下一屆嘅。我睇好多名宿都轉咗軚添，其實都唔好講。即係我唔知有冇睇 YouTube 咧，有 ESPN 㗎嘛。係。阿 Steve Nicol。係啊，我哋嘅。佢就算輸到開行嗰陣時，佢都仲撐緊嘅。但係好似自從曼城嗰場之後咧，佢轉咗軚㗎啦，而家已經。其實都開始傾向要走㗎啦。係啊。咁但係我諗，如果你嘅講法係夏季換人嘅話，咁應該都係多人支持嘅。因為其實從來今季大家都係俾埋佢啦。我諗多數嘅人就算話唔使而家炒佢，都係咁講。係俾你教埋佢啦。只會話教埋佢，即係其實頂埋佢某程度上。一嚟即係都季尾啦，係嘛？二嚟就係客觀嚟講都知道商人係多嘅，客觀嚟講。咁三嚟就係你揾邊個嚟幫你，即係你揾人專嚟護級就多啫。你揾人專嚟去爭歐聯係唔多噶嘛？呢啲教練我從來都話謝拉特㗎咋。我唯一睇季中接替嘅人選就係謝拉特。係啊，就係名宿雞血咯。其實夠㗎啦。你要嘅嘢就係呢啲啫嘛，你季中啫嘛。我又唔係要佢長期做啦。如果你入嚟，好似阿羅仙尼亞又好，就算而家俾人炒咗都好啦。佢一入嚟嗰下，佢都贏4-5場㗎。係。卡域克都係嘅，對卡域克贏到4場啫，贏唔到5場，係因為贏咗5場就有人剪頭髮㗎啦。而家冇人理佢啦，咪過咗啦個話題。唔係即係，就算你講到羅仙尼亞咁差都好啦，佢一入嚟嗰下佢都打得起。係。所以如果你當咗3月嗰個國際賽周換一隻埃特入嚟嘅話，我都相信佢一定泵得起嗰一下，捱到季尾都仲得。都係。但係而家都過晒啦，其實係啊，過晒就冇㗎啦。係。我記得有一場完咗熱刺嗰場，就即刻有即係咁啱嚟完。好似唱謝拉特定係唱沙比啊？嚟咗場之後，我撞到個球迷，咁佢就話：唉，我本來都唔 slot out 啊，而家我淨係想謝拉特嚟教。但係個原因好似你咁，好多人都係㗎，其實唔係好多人都唔接受謝拉特，覺得佢唔掂啊嘛。係，即係長遠嚟計，佢未係嗰種級數。所以我大概12月1月左右有呢個諗法，就係我總之個諗法就係在於你要謝拉特長教咧，就未必得嘅。我唔夠膽講一定唔得，但係好大機會都唔係咁好。但係若果你短期泵佢入嚟打幾個月嘅話咧，係唔會有問題嘅。係一定好過當時頹緊嗰個史諾。冇錯。因為就算史諾留低，佢都係做緊嗰啲嘢，就係我縮住嚟打，總之就保守，慢慢佢都唔係建立緊一啲長期嘅 form 出嚟嘅，佢都係總之而家攞到3分先啦，唔好搞咁多嘢啦。佢場都唔同戰術。咪就係嗰陣時講嗰個保就業模式咯，就係總之我要有和到就和，贏到就贏。有成績就得㗎啦，我唔理個過程啦。而家冇錯，佢稍為理過程少少嗰場對曼城啊，俾人大炒啦即刻。係。佢想打得好睇翻啲，積極翻啲啊嘛，嗰場足總杯嘅時候，但係就係即刻收皮咯。係咯，所以 slot out 呢季，但係冇啦，即係季中啊唔講㗎啦，就講季尾㗎啦。雖然嗰啲傳聞就一路喺度講話唔炒，但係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咁穩陣。因為即係當然有啲人就話其實都冇同邊個傾緊啊，但係其實球會啲消息一向保密嘅程度都好高。都係嗰句啦，天不從人願，即係總之大家唔好抱太大期望咯。但係我覺得又唔好俾而家嗰啲傳聞講到咁灰住。嗱咁又好簡單，倒翻轉都係一句問大家。
如果出年係史諾教，你咪唔撐利物浦啊？唔係啊嘛，唔係啊嘛。咁所以其實到最後換唔換領隊，我哋嘅決定權係零。係我哋嘅決定權係零。咁我哋就係而家我哋趁一個 window 喺度，我哋就話季尾叫佢，請你好好放低啦。咁如果你到最後都唔換，咁我下季咪又係死死地氣繼續支持球隊，即係好似加價咁樣喎。係啊，你都係要死死地俾嗰200磅出嚟。係啦，冇錯，即係你係冇選擇嘅，作為一個球迷。係啊 ，no say 啊，係啊，好無奈我覺得，呢個尾係咁無奈嘅。係咁都唔係嘅，支持利物浦就係咁噶啦，係咪？或者支持所有球隊都係咁樣噶啦。不過其實我近年咧對於球迷嘅特性咧，我開始已經覺得模糊化咗好多。哦，即係你可能以前會覺得，喂，你捧曼聯就梗係 Glory Hunter 噶啦嘛，早多10年嗰陣時。但係我覺得而家嗰啲曼迷真係捱過高低嘅喎，有好多都仲係好堅實嘅喎，佢係捱過高低仍然喺度嘅。所以我而家對於曼迷其實有啲改觀咗嘅都。哦，其實好簡單啫，即係班人表現出即係各種球迷啦，即係啲人都有稱呼我哋做你 L 啦，係咪？當然佢哋都仲係有啲特質喺度嘅，但係有好多位都中和咗。係啊，因為譬如當你曾幾何時一度跌到落去16、15定16啊，差唔多啦。係啊，即係當你去到咁樣嘅時候，你個人係冇辦法唔 humble 咗啲嘅。係喎，即係再串落去，你都冇 ground 嘅。同埋調翻轉啦，即係所謂一隻手掌拍唔響啦，係咪？即係佢哋串，咁我哋又還拖。係，但係當佢哋都即係有時串到冇嘢好串啊，因為我仲記得咧，以前講嚟都係嗰樣。係啊，即係我哋以前我有1-2集啦，節目係做反曼噶嘛，同以前反曼大聯盟嘅其中一個主持阿 Kenny 一齊做噶嘛。我就話喂，冇嘢講喎，佢地底泥咁嘅樣，你仲有咩好講？嗱，都係嗰句，如果舊年我哋攞冠軍，佢哋降班，咁呢個夢境係真係好夢幻嘅，即係又真係好夢幻嘅。咁我應該大家都即係當時應該大家都期望，不過最底嗰3隊太屎啦，舊年。嗱，今年咧其實阿仙奴嘅球迷發緊同一樣嘅夢。係啊，我正想講呢樣嘢。係啊，佢哋即係我話得唔得㗎？咁開心得唔得㗎？我驚佢哋2樣都撻晒喎。咁我希望中一樣咯。邊樣先啦？都有得商榷嘅，想中一樣嘅話，是但一樣啦，是但一樣中啦。I mean 即係咁，所以即係如果冇發生咁樣，咁又即係已經佢哋係由好似前年係第8，跟住跌到落15、16咁樣啦，let's say 啦。冇嘢好講啦，已經跟住坦克又俾人炒啊，跟住阿摩連又唔 OK 啊。我而家睇過有個即係 Death Football 嚟喎，Mark Goldbridge 有間唔中啦嚇。佢咧就我最近睇過有條片路，都幾有趣嘅。我個諗法就係佢話我而家你如果佢係講史諾嘅，佢就話我唔想史諾俾人炒㗎，跟住佢話。就好似你哋早幾年唔想阿聽克同埋阿摩連俾人炒嗰陣時，我而家開始明白你哋點解當時咁撐佢啦。咁樣我聽到嘅時候，我都覺得幾有趣。佢而家可以逆地而處，擺翻喺呢個位，當外面嘅球迷係撐緊史諾嘅時候，咁你就知道咩事係最大喎。係啊，即係真係所謂他朝君體也相逢嘅呢啲啊。所以係咯，所以即係踩到冇嘢好踩，或者係再踩你，我都覺得有啲自貶身價嘅時候咧，就唔好去到咁盡啦，得饒人處且饒人，都唔係饒唔饒嘅問題，真係冇嘢好講啊。係咁，而且今年再到佢哋反咗彈啦，係嘛？彈翻上嚟暫時第3啦。咁我哋又有啲咩好講咧？係咪？而我哋又話落得咁緊要，雖然有啲人都仲會串嘅。你哋反彈到咁樣咧，就話自己又即係已經重上高峰啦。我哋咧只不過係跌咗落第4咧，其實就話哇 collapse 啦，喺冧啦咁樣。不過我覺得呢啲就冇乜太需要拗嘅。不過冇所謂嘅，球迷之間但係互相要串下。係啊，牙膠。呢個係文化嚟嘅。係啊，我覺得真係冇所謂。正如即係我記得我啱啱喺英國咁，我到咗嘅時候咧就做倉嘅。咁啊有一個係米和爾嘅球迷嚟嘅，係啦，就係有得爭升班。係有得爭升班，係啊。跟住佢行到埋嚟，佢會串，佢知我係利物浦球迷啊嘛，佢會串我嘅。佢話：
點解唔知次次行到埋你都會聞到陣臭味嘅？跟住我又串翻佢，係啊，因為你喺度啊嘛，即係球迷咪咁咯，係嘛？即係冇所謂嘅，又唔少忽肉嘅，係嘛？所以即係唔好對嗰個。雖然頭先嗰下都有少人身攻擊㗎啦，咁但係即係但係講笑嘅。係啦，即係一下咪過咗咪算咯。球迷之間互相取笑，我覺得真係冇所謂。呢個基本嘢嚟。係啊，即係唔好覺得人哋串你就得，所以你可以你受得人哋笑嘅時候咧，你又可以盡情笑翻。係啦，即係嗱，你食過嘅，咁你就還翻俾佢。係啦，就有可以還咯。你唔好話我唔俾你串得嘅，你既唔串得嘅，係嚇。咁但係我就可以串你，咁唔通咯，講唔通咯，咁樣咯。好啦，咁嚟到呢度啊，差唔多啦，有翻個好啲嘅結。冇錯，係啦，即係起碼唔係頭先嗰個開心嘅，頹緊，而家都叫輕輕鬆鬆嚇。好，咁今集嚟到咁多啫。就支持漫遊者英倫生活啦。咁佢都會有另外一條片咧，都係我哋一齊拍嘅。咁啊，到時再見啦。係啦，好，咁就同大家講聲拜拜啦，拜拜。多謝大家支持，中意呢條片嘅可以訂閱返呢個頻道。利是台逢比賽翌日中午時段出片賽後評，其餘時段都會不定期為大家報道有關球會嘅消息同埋鋒仔嘅個人分析，間中仲會直播露面同大家傾偈，又或者直播旁述一齊睇波添。想更實質支持鋒仔嘅都可以加入會員，每月最低只係需要15蚊。我係利是台嘅鋒仔，下次再見，See you next time。